呢段 view 我會教大家點樣去記宅急便。咁咧其實咧去到宅急便個 counter，你會見到一張係橙色嘅 form，一張係紫紅色嘅 form 嘅。呢張橙色係到付，你唔使理佢。呢一張 form 就係即場俾錢㗎。咁咧你喺有兩格嘅，上面嗰格就係你要寄去嘅地方，你寫低咧嗰個地址啦，同埋咧佢嗰個郵便號碼啦，你個個人資料。下邊嗰格咧就係你寄出嗰個地址嚟嘅。咁我俾少少 tips 大家，就最好咧，如果你真係將你嗰件 gear 寄落下一個酒店嗰度咧，最好你寫埋你個 booking reference 同埋你 check in 嘅日子。咁基本上如果一個月內嘅，基本上都冇問題嘅。如果你真係要寄一個月之後嘅，你一個月之後先至 check in 嘅話咧，最好你就打電話或者 email 同個旅館或者個酒店度講話，我有件咧就會遲啲先到。咁咧另外啦，你會寫埋咧佢想到嘅日子，咁啊最好嘅唔係話聽日就即刻到啦，假日應該都 OK 嘅。咁同埋你有啲乜嘢喺裏邊個袋裏邊，你寫翻清楚啦。如果你要寄出空港嘅，即係寄出機場嘅話，你就跨翻佢話寄出空港。咁其實將呢張 form 交俾你嘅旅館嗰個老細，佢會識得幫你咧計翻個錢嘅。咁如果係喺宅急便嘅 counter 就更加容易啦，大家記得啦。